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飲過阿小圓姐姐呢個海參胎嘅？如果有人飲過嘅，可以連上嚟講講，我會送份小禮物俾佢噶。如果你經常係感冒無某嘅，有人係經常感冒無某嘅，嗱，你見到我今日係術術後後嘅第8日，咁大家都知道我呢個問題咧，一般係唔可以講嘢嘅，要等到15日之後先至可以輕微開個把口去講下嘢嘅，係唔係？係嘅，打個1。但係我當時我係飲完之後，我係做完個術之後咧，我係第一日嘅晚上，我7點鐘出嚟，我11點鐘、12點鐘左右，我飲水嘅時候，我就已經係開始係打開嚟飲。我第一日我晚上飲咗1支，然之後我開始朝頭早1支，晚上1支，朝頭早1支，晚上1支。你而家睇到我把聲音洪唔洪亮？洪亮，然之後咧，清咗好多。然之後當時咧，我係鉗到好勁嘅嚇，大家都知道阿醫生叫我咧要保護住我哋條管道，特別係我條氣畝管，因為咧佢會發冷嘅，呢度傷咗。但係咧我每日飲咗咧，佢會我雖然着多咗衫，但係咧我嘅體質咧佢係好嘅，係好嘅。大家都知道海參，我哋一支海參一支海參齋就等於3條嘅野海參啊，係3條嘅野海參。咁你哋平時如果食開海參嘅都知道，一條海參幾錢啊？係18蚊，30蚊，細條嘅18蚊。我呢條係野嘅喎，入邊嘅海參多糖同埋海參藻苷咧，全部留翻晒喺入邊嘅喎，吸收率達到幾多啊？90%以上。咁我哋而家你冇話唔少醫生，我哋乜嘢都以保養為主，係咪先？咁你等一隻單車你唔保養嘅，到時候爛咗你再收，你咪要多啲錢啊？嗱，我話俾你哋知，仲有1個月時間，佢就會升價升到399蚊，699蚊啊，係升價升到699蚊啊。咁我而家我要求佢3個月嘅推廣價，每日10份。咁我有幾日冇開播啦，其實我都好蝕本嘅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，你可以試下佢。我而家上10份，我賣完就唔賣噶啦。你哋應該都知道，係真係蝕本推。3支海參，3條海參啊！你阿梁仔，你幫我上10份佢先啦，上埋佢先啦。好嘅，海參單就得10份嘅咋。60度以內嘅熱水，60度以內嘅溫水啊，沖嚟飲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嘅海參胎咧，佢係咁樣嘅，佢3條嘅佢一盒有30支，你可以食1個月噶啦。如果你免疫力低嘅，你加埋我哋嘅白蛋白一齊入去飲。嗱，你睇到未？睇到。30支，我入邊我額外送多支俾你，等於31支，399蚊。你自己諗，399蚊除以31支，399除以31，為咗12蚊8毫子1支。你術後化療某嘅阿三姑娘，我可唔可以連下你幫我分享下我哋嘅海參胎啊？因為10份我真係好想人哋知道海參胎到底有乜嘢好嘅。阿三姑娘，你話放化之後非常之好定係點樣好啊？你自己食過？佢恢復得好好，係啊。我之前同你講嘅啦，我做咗嗰個咩人大一個手術啊，已經係釘咗3粒鋼釘噶啦，3日已經出咗院啦。我就每日食1支嘅啫。每日食1支，我做2支先，你話死唔死？其實1支已經夠噶啦。已經夠啦，因為佢入邊有3條嘅野海參啊。係啊。醫生話直接吸收嘅，唔使消化嘅，好好嘅呢個。直接吸，因為佢係小分子胎嚟嘅，佢同我哋嘅膠原蛋白胎一樣，佢就係小分子胎。我哋食海參咧，佢吸收30%左右咧，因為佢係大分子，佢會變成我哋嘅腸道入邊嘅嗰啲會變成大分子，變咗啲屎屙翻出嚟嘅。但係呢個咧，佢已經小分子分解成小分子噶啦，咁我哋可以直接飲咗佢，直接吸收噶啦，係直接吸收。係啊，嗱，我俾你睇睇，好快嘅，你有冇試過啊？佢好快吸收嘅啦，佢直接攞出嚟，然之後直接咁樣去順住佢。然之後直接打開佢，直接就得噶啦。我個3日都已經出院啦，隔離床都未出到嘅，真係。我都叫你順住飲啦，已經俾人拍咗3份啦嚇，係拍咗3份啊！我每一日只係做推廣，嗱，佢好快噶啦，追一聲就得噶啦，追一聲，佢好快嘅。你要買嘅，你要買2盒，你趁而家團，因為我點同你講咧？因為過多1個月，過多1個月之後，呢個海參胎就會升到好似藥房咁貴，699蚊噶啦。因為你計條數，你就知道你而家食係最抵食嘅推廣期。你399蚊，你399蚊，你自己諗下，你一條海參你都要幾廿蚊，你3條海參喺入邊，佢賣12蚊8，你唔抵？你買乜嘢啊？佢特別對嗰啲傷口啊，恢復真係好好嘅呢個。係啊，呢個係我有深有體會嘅。我點解會深有體會咧？就係因為我自己亦都做過，係咪？你亦都做過，唔使講嘅。好快見效，真係好快見效。你試下就知噶啦，每日試下佢，你每日飲1支。而且個人容易攰啊，咁樣即係好容易攰啊，或者係容易堆積嗰啲咩？嗰啲膽固醇嗰啲嘢咧，佢而且都係好好嘅。我真係我科普過真係好好嘅。你晚上我同你講啊，阿三姑娘，如果你燉咗湯啊，你用40度嘅湯咧，你倒埋落去咧，好鮮甜嘅。我而家多數都係沖綠色咖啡嗰度飲。乜嘢？因為我懶啊嘛，我懶燉湯啊嘛。有人問我聲唔聲啊？唔聲嘅，因為佢廣告嘅，靚仔你幫佢買下啊。你如果就咁樣攞緊水沖咧，有啲聲；如果沖落其他嘢咧，係唔聲嘅。因為佢本來沖豆漿啊，沖蛋白粉啊，跟住或者你沖咖啡啊，沖牛奶都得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飲過阿小圓姐姐？